呢個厚度簡直係以前一本語文書咁厚，呢種咁厚度，我覺得都值回票價。我冇得拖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北京路去實現三文魚自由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響廣州最繁華嘅北京路，轉個頭呢度，跟住呢個箭頭，大家就見到我哋今日嘅呢碗飯啦。哇，全部係啲靚女飯嚟喎！今日我哋點咗個厚切三文魚，仲有金槍魚，加個拉麵，仲有呢個最靚嘅靚女西施蓋飯。今日呢餐飯要實現刺身自由。個西施蓋飯入邊，呢個靚女究竟係有北極貝啦、金槍魚啦、呢啲金雕啦、兩隻甜蝦，仲有呢啲咁嘅厚切嘅三文魚，仲有一隻咁樣嘅烏磚丹，仲有一個帶子啊，冇漏咗呢個靚女。藍鰭金槍魚刺身，仲有呢嚿好似語文書咁厚嘅三文魚，事不宜遲，食佢！呢塊咁厚嘅三文魚，你睇啲紋路幾清晰，再加上個三文魚嘅光澤。事不宜遲啦！哇，入口之後，三文魚啲油脂啦，喺你個口入邊完全係翻雲覆雨。呢嚿就係佢哋嘅藍鰭金槍魚刺身。講咧，佢呢隻赤身咧，個表面咧係冇咩油脂嘅，食落口咧係啲清香嘅甜味會多一啲。所以如果大家中意油脂比較豐富一啲嘅魚類咧，呢隻厚切嘅三文魚係大家首選嚟。呢碗咁豐滿嘅刺身飯肯定係俾你哋食先啦！嚟，最美妙嘅時刻終於要嚟啦！哇！呢個蛋液配上一嚿咁厚嘅三文魚，呢嚿壽司我替大家食咗先啦，好滿足啊！呢個無菌蛋完全冇腥味。呢碗飯入邊嘅三文魚腩，你睇下呢種咁厚度，我覺得都值回票價。蓋飯嘅話就可以其實等於你已經有幾嚿壽司喺入邊，然之後到呢個圓貝，大家睇下呢個晶瑩剔透嘅圓貝，呢個就係西施入邊嘅金雕，被拉到了。吞拿魚魚壽司，大口切啊！呢個老紅咁樣算唔算對呢碗飯最大嘅尊重咧？今日呢餐消費210蚊啦，咁其實呢間餐廳咧好適合一個人過嚟爽食一頓嘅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咧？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